歡迎大家返嚟，呢條片係承接返上一集嘅行程。如果唔記得，可以睇返上邊嗰條片。今晚嘅行程就由邦城海灘嘅日落開始。日落時分，海灘嘅氣氛好輕鬆，暫時唔急住行去呢個萬立公園夜市，我哋就企喺海邊欣賞下呢個日落黃昏嘅景色。睇完日落，我就再唔留喺海灘啦，沿住呢條路慢慢行，向呢個夜市嘅方向出發。睇住個天慢慢轉暗，唔知各位朋友，你哋去旅行嘅時間，鍾意日頭行景點，定係更享受夜晚行夜市嘅時光？可以留言話我聽。由海灘行去夜市嘅呢段路，沿途有好多沿海酒店，天亦都開始越嚟越暗，街上面嘅燈光亦都陸陸續續咁樣着返，海風仲一陣陣咁吹過嚟，夜晚嘅氣溫舒服好多，唔似日頭咁酷熱。由海邊嘅寧靜，漸漸感受到夜市臨近嘅熱鬧氣氛，一路慢慢踱步，感受住夜晚嘅氣溫同埋環境，一路向前行，差不多抵達我哋今晚要探訪嘅地方。其實我幾鍾意呢一段路，由安靜嘅海邊慢慢行去熱鬧嘅夜市，呢種由靜到熱鬧嘅轉變，都係去旅行入面嘅一種特別體驗。終於都嚟到夜市啦！首先踏入嘅就係美食區域，周圍全部都係各式各樣嘅攤檔。不過留意到一樣嘢，無論係夜市入邊，定係沿途嘅小店或者攤檔，都好鍾意賣唔同製作方式嘅魷魚食品。我諗呢樣應該係邦城海灘嘅特產。離開美食區域，隔離就係夜市嘅服裝同埋雜貨攤位區，同頭先食肆熱鬧喧嘩唔同，呢度嘅節奏比較舒緩少少，好多攤檔都掛滿五顏六色嘅衫，有休閒 T 恤、短袖衫、短褲。亦都有好多充滿當地特色嘅女裝。除咗有衫賣，仲有好多各式各樣嘅配飾、手鏈、耳環、帽、袋，仲有好多日常嘅小物件，同埋一啲雜貨。行入去，慢慢逛呢個夜市。好多人會企喺攤檔前面，拎起啲衫度下碼，睇下質地，亦都有啲同檔主討價還價。夜市就係咁，每檔擺法都各有特色，貨多到你眼花繚亂。
唔需要急住買嘢，就咁慢慢行，逛幾個圈，睇下泰國嘅商品風格，感受下除咗美食之外，購物閒逛嘅另一種樂趣。呢個亦係我鍾意行夜市嘅原因。唔使趕時間，鍾意行幾耐就行幾耐，都係逛夜市嘅一大享受。周圍嘅人又唔會急急腳喺你旁邊行過，大家都係一個閒散嘅心情。喺呢種氣氛之下，我都忍唔住買咗2件 T 恤。逛完夜市入面，買完想買嘅嘢，就行出夜市，揾我今晚要食晚飯嘅地方。行返出嚟，沿住邦盛海灘，兩邊依然有好多獨立小店同埋路邊流動攤販。呢啲唔屬於夜市場地入邊嘅攤位，反而更加貼地。如果想感受下掃街嘅樂趣，可以出嚟感受下本地嘅市井味道。靠近海灘嗰邊有啲賣嘢食嘅攤檔，就直接擺喺路邊，但係就擺得非常之整齊，唔會阻住啲車。而且另外一邊亦都有好多門面嘅細鋪，賣各式各樣嘅嘢食。路邊擺咗好多凳，買完嘢就可以坐喺度食。夜晚嘅燈光同埋店鋪嘅燈光交集，睇住人來人往，成個場面都好有氣氛。邦盛海灘呢個夜市同曼谷、芭提雅好唔同，只有好少嘅外國遊客。多數都係附近嘅居民同埋泰國本地遊客夜晚出嚟閒逛，有一家大細，有3-2個朋友，一路行可以慢慢觀察兩邊嘅環境，感受下一片脫離主夜市之後真實街邊夜晚嘅景象。呢啲外圍攤檔冇經過太多商業化嘅包裝，反而可以見到更多本地地道嘅面貌，都係呢個夜晚好值得留意嘅風景。到半路就見到呢間人氣極高嘅茶飲檔，你睇下條龍都幾長下。呢個時間只係夜生活啱啱開始，呢個攤亦都係開咗冇幾耐。過咗呢間人氣嘅茶飲攤，沿途依然係琳琅滿目。一邊係各式各樣嘅小攤檔，另一邊就係一間又一間嘅本地餐廳、酒吧同埋海邊酒店。
睇到呢度，唔知大家鍾唔鍾意呢種氛圍呢？相比起大型商場，我自己更鍾意呢種街邊小店，每間鋪頭都有自己特色。商鋪亦都開始熱鬧起嚟啦。其實呢個海灘夜市只係附屬品，本身呢個邦城海灘嘅沿路已經好熱鬧。如果俾你揀，你會揀入夜市逛下，定係好似我咁行出嚟呢啲路邊攤同埋小店？可以留言話我知。行咗成晚都有啲攰啦，我就揀咗呢一間餐吧坐低食飯，結束今晚嘅行程。今集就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